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。今日咧，終於有時間嚟試下呢間位於7040 Warden Avenue 台灣百年老店杜小月。咁其實佢呢度個鋪位咧就係前身嘅綠的小窩。應該咁講，其實佢而家咧都仲係有綠的小窩喺入邊嘅。咁即係話佢哋應該係有一個合作上嘅關係啦。但係實際上係一個乜嘢嘅合作關係咧，我就唔係好清楚啦。咁杜小月咧本身就係喺台南靠賣擔仔麵而起家嘅啦。所以你一入到去咧，就會見到兩位師傅好忙碌咁喺度淥麵嘅。而喺裝修方面咧，其實佢哋都有跟翻佢台灣分店嗰啲風格。另外就係個座位咧都算寬闊，唔會話擺得好逼夾咁樣。呢一張就係我哋今晚坐嘅6人台啦。我自己咧就本身未去過台灣嘅杜小月嘅，所以我唔知道佢哋嗰邊嘅味道同埋風味係點樣啦。但係價錢咧我就好快咁上網睇過，可以話加拿大而家定嘅價位咧大概係台灣嗰個嘅 double 咁樣啦。咁如果你係綠的小窩嘅珍珠奶茶 fans 呢，你另個餐牌另外一邊呢，你係仍然可以嗌翻綠的小窩嘅飲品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呢，自己可以停喺呢度慢慢睇下啦。第一道上嘅菜呢，就係小月老豬腳，14蚊9毫9一份，一份大概有6至8隻豬腳仔咁上下啦。豬腳仔呢算炆得腍嘅，而且佢個滷水都幾入味。但係台灣滷水呢，我自己就不嬲都覺得佢哋係偏甜嘅，我就比較喜歡潮州滷水，就會係花椒八角味重翻少少嗰種。整體嚟講，豬腳仔都算厚肉，而且肉質鬆化，膠質非常之豐富。我自己呢本人就中意夾住啲芫茜一齊食嘅，但係如果你唔中意嘅話呢，店員係可以幫你走芫茜。跟住落嚟就係台南香酥芋糕，9蚊9毫9一份，有5粒。個芋糕呈現咗一個千層嘅狀態，而且睇落去好似真係幾酥香喎，所以我對佢都幾有期望。我用對筷子捱落去嘅時候呢，係外脆內軟，而且你切開之後呢，你會見到入邊有好多芋頭肉啦，同埋打咗啲碎豬肉入去嘅。而佢食落去嘅口感呢，係真係外脆內軟，而且個餡亦都夠熱，同埋調味啱啱好。呢個我自己本身幾中意。跟住落嚟就係佢哋嘅鎮店之寶台南擔仔麵，6蚊9毫9一碗。你中意嘅話可以選擇用米粉都得。湯底唔算好油膩，呈現一個淺啡色嘅狀態。而當我呷一啖嘅時候呢，佢係好重嘅節醋味，亦都好似有少少蓋過咗本身個湯底嘅原味添。而另外嘅食材就包括咗有本身個麵底啦，有啲肉碎，有隻蝦，同埋有少少蒜蓉。我自己個人覺得呢，食落去個麵條呢就有少少過腍，唔知係咪淥嘅時間長咗。咁另外就係呢，其實佢嗰個麵條嘅狀態有少少似我哋廣東人嘅油麵，因為我記得我自己喺第二啲地方食過嘅台南擔仔麵呢，個麵條係冇咁黃嘅，咁可能呢個係佢哋杜小月自己嘅特別之處啦。差啲唔記得講埋隻蝦添，其實隻蝦呢個 size 幾大，食落亦都好爽口，但係可惜唔知點解係凍嘅。跟住落嚟就係肉燥飯，有大細俾你揀，我哋今日呢碗係大，5蚊9毫9。肉燥飯除咗有肉醬之外，仲有肉鬆。調味適中，但係我自己就覺得飯粒略嫌水分感比較重，如果可以再煙韌少少呢，我覺得會仲好食啲。跟住落嚟有櫻花蝦炒高麗菜，16蚊9毫9。我記得去台灣旅行嘅時候呢，係成日都食高麗菜。炸脆皮大腸14蚊9毫9。就咁望落去呢，以一碟炸物嚟講呢，其實佢算做得好乾身，同埋夾上手係鬆脆嘅。而採用嘅大腸呢，都算係肥美嘅。食落口嘅感覺係真係幾肥美鬆脆嘅，但係唔知係咪我自己嘅錯覺呢，好似間唔中有一嚿半嚿係有少少異味。跟住就係澎湖蜆仔炒絲瓜，16蚊9毫9一份。咁入邊就有櫻花蝦啦、絲瓜同埋有啲蜆仔。咁佢澎湖嘅意思我唔知佢係因為呢一個係一個澎湖風味嘅小菜啊，定係澎湖嚟嘅蜆仔，抑或澎湖嚟嘅絲瓜呢？不過我諗冇一樣嘢係澎湖嚟嘅啦。仲有唔知大家去台灣旅行嘅時候有冇去過澎湖呢？聽講話都幾靚幾好玩噶。跟住落嚟就係紅糟香酥雞，12蚊9毫9一份。睇起上嚟呢，有啲似一般嘅台式鹽酥雞，但係佢嘅顏色呢係紅好多嘅。有一樣絕對值得一讚嘅地方呢，就係佢呢度嘅炸嘢呢，全部都做得非常之乾身，上台嘅時候呢係唔會淋晒油咁樣嘅。紅糟除咗顏色鮮豔之外呢，其實食上嚟個味道有少少似我哋廣東人嘅南乳添。呢個雞炸嘅時間同埋油溫都控制得好好，所以食上嚟呢亦都係外脆內軟，入邊啲雞肉呢絕對唔會話炸到乾晒殘晒咁樣。最後一味菜台灣清燉牛肉鍋，24蚊9毫9。咁你就見到下邊有個爐興住啦，但係其實呢入邊係得支蠟燭仔嘅啫，所以呢其實係絕對幫唔到個鍋加熱嘅。呢個鍋嘅材料呢其實都幾豐富噶，例如有粟米啦，有唔同部位嘅牛啦，主要係牛腩啦。
蓮藕啊，有啲貢丸，有啲千層豆腐咁樣。而湯底方面咧，雖然佢哋冇寫明啦，但係我覺得就係一個牛骨熬出嚟嘅湯底，所以你見到佢係冇豬骨湯咁奶白色嘅。咁另外呢，佢都算幾清澈，唔會過油。湯底牛味香濃，亦都冇落太多輔助嘅調味料，係如果可以再熱少少呢，就會更加好飲。因為佢下邊嗰支蠟燭仔，正如我所講，真係冇鬼用嘅。咁而喺牛嗰方面呢，除咗肉之外，佢仲有埋筋喺入邊嘅。大致上每一個部位咧都炆得好腍，亦都非常之有牛味，所以咧整體嚟講係幾好食，唔錯嘅。而其他嘅配搭食材，例如蓮藕、粟米、貢丸等等咧，都係正正常常。不過個粟米咧其實真係幾甜幾好食，亦都唔會好老，唔會食到黐晒牙嗰一種。咁因為佢哋要以示真材實料啦，所以入邊係有幾嚿牛骨喺度嘅，但係咧選就冇乜骨髓俾你選嘅啦，都係做個樣嘅啫。咁食完成餐飯之後呢，其實第一個感覺就係價錢係真係幾貴嘅，但係我都明嘅，即係一個百年老店由台灣走到過嚟開分店，咁價錢攞翻高少少呢都係可以明白嘅。咁而食物質素方面呢，因為我自己就冇食過台南嗰間道小月啦，所以冇得做一個對比。同埋我本身對台灣菜呢唔係真係認識好深厚，咁所以大家呢可以攞我嘅食後感受嚟做一個參考啦。但係呢，我永遠都唔會叫大家唔好去試一間餐廳，即係除非好離晒譜啦。因為呢，我覺得食嘢始終都係嗰句呢，個個人食出嚟嘅感覺都唔同。我唔中意唔代表你唔中意，你中意唔代表我中意。另外有一樣嘢要提一提嘅就係佢餐牌上面呢好多嘢都畫咗，即係冇得食嘅。咁呢度我唔知餐廳遲啲佢做上咗軌道之後會唔會改變一下呢？而另外一樣我覺得自己欠缺咗嘅呢，就係一種回憶同埋一種感覺。因為我唔係台灣人，我唔係喺台灣大，咁所以道小月根本從來都唔係我生命嘅一部分。亦都可以咁講咧，如果香港嘅快餐店，例如話大快活過嚟開一間分店嘅話，我諗我幾貴我都會一定去食，因為我喺嗰度係絕對有回憶啊嘛。咁好啦，今日條影片就嚟到呢度先，多謝晒大家收睇。如果係中意嘅話呢，就記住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咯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